怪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大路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，多苦惱冤案總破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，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，逐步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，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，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勞儀，讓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緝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懷有絕藝，追根究底，始終偵緝到底，撞破艱險的計中計，憑我解開紫荊的這個謎。你咁早起身嘅，唔瞓晏啲？瞓唔着啊嘛，我咪早啲起身咯。你仲諗緊尋晚發嗰個夢啊？我話可能係你聽到蘇碧，算啦，我哋有個大劫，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嘅啫。我睇就唔係咁簡單啦。我喺個夢境裏邊感覺到好真實，我見嗰個唔係蘇碧，係小儀嚟嘅。就算係啊，都唔代表佢講嘅嘢係真噶嘛。但係如果小儀講嗰個詛咒係真嘅，咁點咧？呢啲嘢信則有，不信則無。你唔好自己嚇自己啦。Icy 真係喺呢封信嘅字跡下面揾到汗跡。冇錯，啲汗跡係未寫完呢封信之前留低。一早覺得封信有問題，果然冇估錯。早話唔講，馬後炮。喂，咁即係話呢一封信係金志峰親手寫㗎啦？呢個係唯一合理嘅解釋。但係佢咁樣做又有啲咩目的咧？目的就係要我哋相信金志峰都係受害者之一。不過睇起上嚟，佢同呢一單案真係有好大嘅關係啊！但學生證實喺案發嘅時候，金志峰喺佢屋企嘅喎。大家唔好唔記得喎，何生喺中間嘅時候曾經瞓咗覺。如果金志峰想殺人，佢大可以趁何生瞓緊覺嗰時走出去殺人咪得咯。仲有啊，嗰個何生咁冧金志峰，幫佢講大話咩出奇啫？有好消息，我哋之前發出嘅問卷啊，有新線索啊！喺案發當晚咧，有人見過 FN 嘅車牌嘅車停擺喺案發現場附近。咁我又查過啦，金志峰名下的確有一架 FN 嘅車牌嘅私家車。咁講法，即係話金志峰真係有可能趁住何生瞓咗覺嘅時候，揸咗預先派喺何生屋企附近嗰架 FN 車牌嘅車，追到去案發現場殺死沈丹㗎啦喎。哦，咁即係話我哋揾到嗰架 FN 車牌嘅車就可以破案。但可惜金志峰架車已經劏咗。不過就算俾金志峰去到現場，佢冇船冇剩，佢都要游水出去先可以殺到沈丹。但係據資料顯示，金志峰係有恐水症㗎噃。據講，金志峰細個嗰時曾經遇到一單沉船意外，令到佢爭啲浸死咁滯。自此之後咧，佢就好怕水，連渡海小輪都唔敢搭。吓？咁佢驚水驚成咁，咁佢點又出去殺人啊？3、4、6、7、8、1、2。聽講阿珊姐咧保咗釋出嚟喎，唔知佢而家點咧？嗬？有咩點啫？金生都暫時停咗佢職啦。如果第日查明件事真係佢做啊，監啲咧佢坐啊！你兩個而家好得閒咩？俾心機啲做嘢啦，陣轉 location 啊，記得執埋啲嘢添啊！哦 Natasha， 金生又會嚟嘅？我冇話個公司冇咩嘢做，咪過嚟睇你哋拍嘢咯。哦，好啊！喂，你真係諗住咧推佢落水，然之後咧試下佢識唔識游水啊？于 Sir 都有教路啦，查案嘅嘢梗係大膽假設，小心求證。喺啲非常時期，梗係用非常嘅手段。高 Sir， 我哋已經跟咗營配佢幾日咧，都好似冇料到咁，會唔會？放心啦，我今日有預感，一定會有料到嘅。打醒12分精神，千祈唔好放鬆。喂，但係如果佢真係唔識游水嘅話咧，咪好易搞出人命咯。你同我定，我有救生員牌照啊，包佢冇事。仲唔俾我 hold 到你 ！Action！ 捉到你！搞乜嘢啊？係你！哇！喂，救金燦啊！收啦！佢真係好似唔係好
識游水喎。你仲講快救人啦！你唔好喐啦！喂，金生，你點啊？有冇好啲啊？我冇咩噶啦，同大家講唔使擔心。我哋啱啱轉咗 location 啦，而家準備拍街景，咁我唔阻你啦，你休息下啦。我知噶啦，你都俾心機做嘢啦，拜拜。呢度嚟做咩啊？一啲用都冇，結果一次落水係成世都怕水。你唔醜啊，我都戥你醜啦。你今次又想點啊？你睇下你，為咗今個女仔搞到自己咁樣。既然你唔捨得放手咯，我咪幫你咯。我要呢個邢佩佩永遠喺你面前消失。我唔會俾你咁做噶。乜你阻到我咩？係你逼我咁做，係你害死佢噶。喂，冇啊！翻嚟啊！冇聲啊，佩佩啊！喂！呢個導演真係麻煩㗎，拍首歌都走成10幾個 location，想做死人咩？你冇 vocal 都冇出過聲喎，你仲使乜嘢啊？做嘢啦！Natasha， 哦，金生，點會你喺度嘅嚇？你唔係應該喺屋企休息緊嘅咩？我冇事，佩佩咧？啊，導演話呢度唔啱拍，咁啊同阿佩佩去咗酒吧度拍。好，OK，唔該。人咧？又話佩佩你都拍 MV 嘅？個導演咯，佢臨時改咗 idea，轉咗 location，而家收晒工啦。咁佩佩梗喺邊啊？佢翻咗屋企咯喎。金生啊？唔關我金生啦，你嗌我豪西啊！我想打人波先。豪西，其實咧，我真係覺得豪西個名咧係幾特別㗎。哇！個好西啊，唔係豪西，你啲酒量都唔錯喎。啊，唔知點解咧，我硬係覺得今晚咧，你好似有啲唔同咁嘅。咁你覺得好定唔好咧？啊，豪西咁好條件就梗係好啦。我諗咧，平時一定有好多女仔爭住做你女朋友啫，嗬？我冇女朋友。我覺得女人埋親喺男人身咧，唔係為咗錢咧，就係為咗即係嗱咁㗎，有例外㗎。我做嘢咧，我唔係為錢，我係為興趣㗎咋。係啊。咁你同佢哋有啲唔同嘅。占士邦，你有冇離譜啲啊？你夠膽私底下同高材生打賭，你知唔知今次幾乎搞出人命啊？我二 Sir，其實咧，占士邦都係想揾出真相㗎咋。況且咧，今次金志峰跌落水，都係全靠占士邦先至可以上翻嚟㗎。嚟啦，好啦，唔該你啦，你俾次機會佢啦。完啦！占士邦咧又唔抵爭嘅，點會將我啲私人恩怨撈埋落去嗰啲公事度嘅咧嚇？咁占士邦今次都算係將功補過，羅 Sir，你咪原諒佢一次啦。今次算你好彩啊！咁多人幫你口。嗱，好在咧就係高材生推阿金志峰落水啫，就算追究佢上嚟，都係重案組自己孭鑊。喂，占士邦，仲唔快多謝羅 Sir 開恩 ？Thank you sir，Thank you sir，Thank you sir。哎呀，今次啊都算係因禍得福啦！我收到風啊，竟然叫咗重案組嗰班人咧，唔好再嚟阻頭阻勢啦。經過呢一件事咧，起碼都證實咧金志峰真係唔識游水嘅，咁即係話佢冇可能落水殺死沈丹啦。咁 Hugo 喺英國 send 翻嚟嘅資料亦都證實咗金志峰咧係曾經發生過一單沉船意外嘅，之後佢仲睇咗幾年心理醫生。咁但係如果金志峰唔係殺死沈丹嘅真正兇手，又點樣解釋留低喺信上面嘅 DNA 咧？嗰啲 DNA 如果唔係金志峰留低嘅，剩低落嚟只有一個可能，就係啲偵探漫畫同埋推理小説成日都會出現嘅同卵子雙胞胎。同卵子雙胞胎。由於同卵子雙胞胎由內到外，甚至乎聲紋以至 DNA 都一模一樣，好多偵探小説都會用同卵子雙胞胎呢個特點嚟到犯案，搞到啲偵探頭都大晒。但係我哋冇金志峰孖生兄弟嘅資料喎。得啦，既然有咁嘅可能性，我哋就循呢個方向深入調查。我總唔信查唔出咩結果。
但係呢段時間佩佩都仲有危險㗎喎。嘿，你放心啦，保護佩佩呢咁神聖嘅任務，梗係交俾我哋嘅小二哥啦。佩佩，你做完訪問啊？做咩啊？你同我呢個13姨請安啊？哦，唔係啊，係啊，于 Sir 同阿 Madam 咧叫我嚟保護你㗎。Tom，原來係為咗公事。不過你放心啦，我好安全，唔需要你保護。唔得，保護你咧係我職責嚟㗎嘛。你要履行職責啊嘛。得，我而家有啲口渴，你幫我上 canteen 買杯凍檸茶，不過少甜少冰少檸檬。你連我13姨嘅話你都唔聽啊？咁使唔使等我打電話俾家姐，等佢叫你履行職責啊？又唔使，你想飲嘢啊嘛？好啦，我幫你買。不過咁喎，你唔好行開啊，你都等我啊。等你都傻啊！金生，我聽阿 Natasha 講話你要翻去 studio 影 poster， 我兜埋你啊！好啊，唔該金生。喂，佩佩啊，我咪叫你喺度等我嘅，你在邊度啊？而家有人保護我，兼送我翻 studio 度影 poster， 唔使你履行職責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佩佩，喂，喂，咪住，就當嗰個金志峰係無辜，佢有個孖生兄弟先至係殺人兇手。咁但係佢哋兩個身體一模一樣，咁嗰個扮成金志峰咁嘅樣，我哋點樣分得出啊？外表分唔出啫，就算係孖生兄弟啊，佢哋指紋都係唔一樣噶嘛。邊一個能夠用到呢一個指紋識別系統嘅門鎖，嗰個咪真正嘅金志峰咯。誒，于 Sir， 你哋嚟咗啦？我哋啱到嘢。我一收到電話咧，就即刻趕翻嚟啦。我哋咪坐下先。好啊。飲咖啡先。唔該啊，金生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我抹抹先。我真係論盡。啊，係啦，于 Sir， 你揾我係咪啲咩事啊？我哋想知道你有冇孖生兄弟？呢個問題咧，對於呢一單 case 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線索，希望你唔好怪我哋八卦啦。我冇兄弟姊妹嘅喎。你咁肯定？如果我父母要呃我嘅話，我都冇辦法。唔好意思啊，金生，打攪你咁耐。唔好客氣。做咩？好驚咩？好戲在後頭啊！咦，洗？喂，正義，得你一個嘅，佩佩去邊啊？我都等緊佢啊！個衰妹遲咗成個鐘頭都未到，打個電話又冇人聽，都唔知去咗邊。冇理由嘅喎，頭先咧我喺電視台接佢，點知咧佢仲撇甩咗我，跟住喺電話同我講話翻緊嚟呢一度影 poster 嘅喎，冇理由仲未到㗎。莎姐，我打電話去電視台嗰邊問過，佢哋話啲實 Q 見到阿佩佩俾金生用車接走咗喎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你金生接走咗？如果佩佩俾阿金生接走咗，應該一早翻咗嚟先啱㗎。唔通佢哋走去兜下風先翻？呢日最衰都係你啦！佢哋睇緊啲佩佩㗎嘛，你又唔嗲唔吊咁。如果俾你追到佩佩啊，浩西就係我㗎啦。邊個浩西啊？浩西咪就係金志峰金生咯。莎姨，
你話你同金志峰，我唔怕老實同你講，我尋晚同佢玩得好 happy， 你都唔知啊！佢放咗工之後咧，成個人唔同晒嘅喎，哇好 man 啊，又 nice 喎，佢啊仲教我督波啊！茶姨你唔係講真㗎係嘛？咩啫？我似講大話咩個樣？好就影咗相俾你睇啦，係啊，你睇下係咪好 man 啊？好型啊！拜託你啊，好耐都唔該啊，感激不盡啊！唔使咁好乖啦，照規矩最快都係24小時之內先有結果。Icy 姐姐唔好玩嘢啦，因為咁啦，我講個爛 gag 引你先。千祈唔好，當我派咗你啦，你等我一陣。 Thank you。你偷金志峰隻匙羹，就係特登嚟揾阿 Icy 幫你核對指紋啊？當年沈丹呢一單案，金志峰有份協助調查，應該有個指紋記錄嘅。哎呀，呢個 Icy 姐姐咧，平時笑都唔笑下，睇下公仔個個都笑口噬噬㗎喎。哎呀，你唔好搞人啲嘢啦！講翻單案先啦，點解你要核對金志峰嘅指紋呢？唔通你懷疑頭先嗰個唔係真嘅金志峰？乜你冇留意到咩？金志峰雖然通過呢個指紋識別系統啊，但係佢用嘅係左手。而我哋認識嘅金志峰，佢用開嘅都係右手嚟嘅。有幾出奇啫？間唔中轉下手啫嘛。即係我特登跌咗杯嘅時候啊，佢都係用嘅左手幫我接嘅。一般嘅情況下，即時反應係好難扮出嚟嘅。咁你真係懷疑頭先嗰個唔係真係金志峰，係佢孖生兄弟咯？係唔係真都好啦，等 Icy 嘅化驗報告咪知啦。哦，唔怪得知頭先咁急 call 小鳳姐叫佢睇住金志峰啦。啊，我老婆真係越嚟越醒目啦，錫啖先。Sorry 啊，阻住你哋添，係咪衰得你？咁快有結果啦？我比對過你哋帶嚟嗰隻匙羹上面嘅指紋，證實係屬於金志峰。哦，點都好啊，起碼知道佢係真嘅，唔係假嘅。喂，係正義啊？咩話？佢會唔見咗？佢哋兩個咧似到十足十，不過 style 咧完全唔同。你哋見唔見啊？佢戴住嗰兩條頸鏈咧，應該係金志峰送俾莊秀慧同沈丹嗰兩條嚟嘅喎。竟然俾阿查姨遇到金志峰嘅孖生兄弟，好彩查姨冇事。既然兩名死者嘅星座頸鏈都喺呢個人身上揾到，咁佢殺人兇手可疑性咪更加大咯？最衰都係我啦，我應該貼身照顧阿佩佩噶嘛，而家都唔知佢點。放心啦，暫時聯絡唔到佩佩啫，佢未必一定出事嘅。如果佩佩真係俾金志峰個孖生兄弟捉咗去，咁喺金志峰身上應該揾到線索喎。咁又係喎。點啊？點啊？我奇啦，點解小鳳姐唔聽電話咧？唔通小鳳姐都出咗事？小鳳姐，你見點啊？點解你點喺度嘅？我問你就真，我叫你及實金志峰噶嘛，點會暈咗喺佢屋企㗎？我生氣啦！我咪照於 Sir 你吩咐，一直喺外邊監視佢咯。點知唔小心俾發現咗。而阿姐 Sir 特登嚟保護我，點好意思啊？唔使係，呢啲係我哋職責嚟嘅。你企得咁耐，一定我好渴㗎啦。嚟啊，坐下，斟嘢俾你飲。好，唔該。姐 Sir，飲嘢。唔該。你唔係啊嘛？你見到杯番茄汁嗰陣就暈低啊？我諗就算鄭 Sir 知道呢杯係番茄汁都冇用，因為我發現杯番茄汁俾人攞咗迷藥。你哋過嚟睇下，我同鑑證科嘅資料庫連咗線，揾到金志峰嘅指紋嚟做個快速比對，結果發現同隻杯上面嘅指紋係完全吻合。咁即係話之前所有嘢都係金志峰自己做出嚟㗎咯喎？咁點解佢要咁做咧？唔通佢同佢孖生兄弟狼狽為奸？喂，我 Hugo 啊？哦 ，OK，唔該晒啊。Hugo 講咩 ？Hugo 話佢查過金志峰喺英國出世間醫院，金志峰根本就冇孖生兄弟。嚇？咁同阿查姨飲酒篤波，金志峰係邊個嚟㗎？如果佢冇孖生兄弟，我哋之前揾到嘅 DNA，咁咪即係佢本人嘅？
你意思係話所有嘢都係金志峰自己做出嚟嘅咯喎，包括殺死沈丹、寫恐嚇信，連佩佩都係佢捉手嘅咯喎。冇理由噶喎，明明詹士邦笑過佢唔識游水喎，咁佢點落水殺沈丹？咁又唔係話冇可能嘅。喺心理學上，一般都可以分為自我、本我同埋超我呢啲唔同嘅層次。更何況金志峰好可能係一般人，層次當然會更加複雜。嚇！咁嗰時你即係話金志峰係超人？你係話金志峰有多重人格，唔同人格佢嘅思想行為、生活習慣、講嘢嘅語言口音，同佢本身嘅本我人格都可以完全唔同。咁就可以解釋到點解封控下信字跡底下揾到金志峰嘅 DNA， 同時都可以解釋到點解金志峰唔識游水都可以落水殺人。哎呀，我真係蠢啊！成個兇手喺面前都俾佢走啦。如果兇手曾經逗留過喺度嘅話，一定有啲線索留低俾我哋揾到嘅。大家周圍揾下，可能有重要嘅線索。Yes, sir。過嚟睇下你哋。咩事？有個掣喎。咁得意？勇氣在後頭。原來佩佩一直都俾個衰人困咗喺呢度喎。點解我咁蠢，咁都唔發覺嘅？唔得，我唔可以俾佩佩有事，我要救佢。喂，晶晶，晶晶啊，冷靜啲啊！咩線索都冇，邊度揾佩佩啊？咁而家佩佩有事啊嘛，唔通我咩都唔理啦咩？呢日最衰都係我，點解我唔救佢先得㗎？咦？點解少咁張嘅？我知道佩佩喺邊。警告過你㗎啦，你唔好傷害金志峰啊嘛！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金志峰份人咁好，點解你哋個個都要傷害佢啫？我同你講啊，邊個傷害真金志峰嘅，全部都要死！你究竟係邊個啊？我識嗰金生唔係咁㗎。我嚟保護佢嘅，佢份人對於感情實在太冇用，太懦弱啦。不過你放心啦。你好快就唔會見到呢個咁冇用嘅金志峰啦！你講緊乜嘢啊？究竟我識個金生去咗邊啊？你而家先嚟扮關心，遲唔遲啲啊？行啊！我諗咗好耐，考慮咗好多個地方，究竟係垃圾堆填區好啊，抑或係廢車場好？最後揀咗呢度，睇下中唔中意？謝二哥啊！你成日教我出拳，咁如果我對手俾人綁住咗，咁點啊？誒，手俾人綁住咗啊，咁仲有腳㗎嘛？莊秀慧係咁，沈丹係咁，你都係咁，個個抵死。莊秀慧同沈丹真係你殺嘅？你真係殺人兇手？你知唔知金志峰有幾咁中意莊秀慧？佢一直喺身邊支持佢，鼓勵佢。點知呢個女人呢，稍為紅少少，就嫌佢窮，嫌佢阻佢發達，要同佢分手。知唔知金志峰嗰陣真係好傷心？你就係因為咁就推咗佢落山？呢啲女人咁中意向上爬啊嘛，我咪俾佢知道咩叫爬得越高，跌得越痛咯。咁你
你做咩要殺咗沈丹啊？我估唔到佢翻咗香港開一望工程之後，竟然中意咗個沈丹，仲可以同佢結婚添。呢啲女人黐埋身，搏咩啫？咪同莊秀慧一樣咯，抵死嘅。唔係個個女人都係咁㗎。我話係就係，你個沈丹一定要死。咁你就嚟要生姐咯呢個女人啊，以為我中意佢啊嘛，我咪順下佢意咯。我趁何生冇留意，飲咗杯酒就落咗安眠嘅。所有人都以為金志峰怕水，我係諗到原來我唔單止唔怕水，潛水仲好叻添。真係好冷血啊！沈丹佢都冇做錯，你做咩要殺佢啊？你要怪就怪佢心軟啦。咁我咧，我都冇傷害過金生，你做咩要殺我啊？我又接人親佢兩人都要死，你都唔例外。阿妹，正義哥，快啲救我啊！放低槍！我殺你兩啫，關你咩事啊？話俾你聽，我絕對唔會俾你傷害佢背啊！你冇咁蠢啊！佢利完你之後啊，就一腳伸開你噶啦，為呢女人冇命，值得咩？你根本就唔知咩叫真愛。我一個人係要佢幸福，我係絕對唔會介意自己受過啲咩傷害。唔似得你乜嘢都斤斤計較，你根本就唔識點樣去愛一個人。我斤斤計較，我唔識得點樣愛人。你口口聲聲話要保護人，其實傷害人最深嘅係你啊！為你殺晒金志峰身邊嘅女人，傷害得佢最深嘅係你自己啊！你亂講，我每樣嘢都為佢設想㗎，我幾受傷害過佢啊！金志峰其實想追求一段真摯嘅愛情，喺佢事業最掂嘅時候，佢識到佢最愛嘅人沈丹，但係因為你嘅妒忌心，你殺咗佢。佢唔單止冇咗自己最深愛嘅人，仲要為咗自己嘅行為負上刑事嘅責任。你亂講，唔係咁嘅。其實我哋個個都知，係你唔知啫嘛。你唔信可以問下其他人啦，我幫你問啦。晶晶你知唔知啊？我梗係知啦，係佢唔知啫嘛。佩佩你知唔知啊？我梗係一早知啦。正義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當然明白啦。佢都明，就係我唔明。喂！今次唔單止破咗喎，仲贏埋重案組班友仔。老 Sir 啊，咁我哋好快升格做常規部門啦，順理成章，理所當然。等我高材生成日廿文廿武啦，今次我哋仲威翻錢。嗱，成功都好似你破案咁，其實今次最大功勞啊係朗哥同埋 Madam 啊。係啊，冇錯啊，所以今次咧一定要係 Madam 同埋于 Sir 你多多學習嘅呢。其實啊，你唔好咁講啦，今次破案都係靠大家嘅功勞啫。係啊，正義有份嘅。其實咧，我最佩服阿于 Sir 啦，佢睇穿咗金志峰咧，佢係人格分裂，不愧係我哋 DIE 嘅古靈偵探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會一直俾佢呃落去啊。嚴格嚟講，金志峰冇呃過我哋，因為佢自己都唔知道自己有人格分裂。當佢自己受到傷害嘅時候，佢另一個人格就會走出嚟保護翻自己咁解啫。咁照咁講，先後兩次殺人都係金志峰分裂出嚟另一個人格。咁第日到開審嗰時，佢會係邊個咧？留翻俾陪審員自己頭痛啊嘛。不過細估唔到啊，于 Sir 你竟然連呢啲嘢都識啊！喂，唔好成日講我啦。你哋當日唔喺現場啊，你哋知唔知啊？正義啊，對住佩佩嗰種真情剖白啊，真係剖到青筋都出埋啊！係啊，我管都到埋啊！好犀利啊！咩真情剖白啫？當時情況危急，我拖住時間啫嘛。佩佩係我13姨嚟㗎，你哋冇亂咁講啊！我有個問題，點解張 Sir 塊面會咁好？邊
飲酒飲多2啖啊嘛。啲酒都未開。乜帶人嚟工展會咋？佩佩，乜你唔中意行工展會㗎？唔係，我聽見你話帶我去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嘛，咁我咪諗主題公園或者海馬公園咯。我都話咗我唔識氹女仔㗎咯。傻啦！其實工展會都幾多嘢睇，幾得意啊！唔通你帶我呢個13E睇奇木馬咩？我唔係因為你係我13E，所以我先帶嚟你呢度㗎。咁係因為咩啊？我都知我老土㗎啦，不過咧，工展會呢一度係喺我細個嘅時候令我最開心嘅地方。嗰時咧，我爸咧成日帶我嚟呢一度㗎。呢一度咧真係好多嘢食，好多嘢玩㗎。尤其咧呢度嘅麻辣糖餅乾真係好好食㗎。我阿爸咧次次都買俾我食嘅。我自己同自己講，如果有朝一日咧，我一定會帶我自己心愛嘅人嚟呢一度。等我感受一下呢度嘅開心同幸福嘅感覺。我唔明喎，咁即係點啊？我知道我唔識得浪漫，不過上次咧，我救你嘅時候講嗰番説話，全部都係真㗎。我覺得我一個人一定要令到佢幸福同快樂。佩佩啊！你會唔會接受一個淨係識得帶你行工展會嘅人呢？有人話咧，麥芽糖就好似愛情咁，將2塊餅乾黐到實一實，永遠都唔會分開。咁老土，邊個講㗎？我講㗎咯，我只係老土㗎，你唔中意嘅，咁我自己食。邊個話唔食啊？咁甜你都食到？梗係啦。係咪真㗎？邊話係真㗎啦？人哋一早話咗俾你知啦，係你自己唔知啫嘛，蠢蛋！如果你唔怕甜嘅話，我仲有得喎。喂，食唔食啊？你梗係一齊食，去邊度行啊？帶你買糖食咯。好唔好食？喂，蘇碧大師，翻嚟啦！喂，出嚟食飯啊！閉關咁耐，公你有冇大張先？有車嚟呀，上車啦仲講。喂，老婆揸型啊，遲下先再講啦，拜。哎呀，屬豬嚟㗎，做咩喊啊？係咪唔想翻屋企你雞豬啊你？做咩仲唔上車啊？哎呀 ，B B 你喊到咁，你一筆筆抱你上車。我見到殷向榮啊，佢頭先坐住架車駛過咗啊。殷向榮死咗好耐啦，你眼花就話？我冇認錯啊，佢死咗反悔，我認得佢啦。唔通佢死咗都要翻嚟揾我哋報仇？陰陰陰，陽陰陽，呢個係《易經》第36卦地火明夷。呢次你哋都幾麻煩下喎。嚇？咁即係點啊？嗱，呢支卦咧，坤在上，離在下。坤就係地，離就代表太陽。而家太陽沉咗落地下，即係話光明受到傷害。你哋有可能咧會俾小人所傷，呢一個係大劫嚟㗎。玩下手仲會有血光之災添。咁你點算啊？有冇得化解㗎？辦法實有嘅。係我而家未諗到啫，不過唔使驚喎，我有我死鬼老豆留俾我啲秘笈嘛，佢咁勁，實有方法幫你哋趨吉避凶㗎。喂，佢講嗰個小人咧，會唔會係殷向榮啊？唔好咁驚青啦，殷向榮都死咗，點會翻生？但我哋頭先親眼見到佢㗎嘛，會唔會係佢根本未死？有人早去替死鬼，佢未死㗎。晶晶嘅，我當日親眼見到殷向榮條屍啊，點會搞錯咧？係啦，蘇碧大師牙有啊，得半桶水嘅啫嘛，佢講嘢信5成都死啦，信唔過㗎。唔好咁嚴重，蘇碧講係咯。不過你俾多少少時間我啊，我實有辦法幫你拆掂㗎。
晨，早晨。早晨。啊，唔知今次大老闆召開呢個特別會議為咩咧？嗬？點解會唔會真係要接埋夢工程啊？唔會啩？佩佩啊，飲唔飲咖啡啊？好啊，唔該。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如果唔係你幫我講好説話，警方嗰邊都未必會肯撤銷起訴。傻啦，我都係講事實啫，況且我都冇咩大礙。不過真係估唔到，浩思原來有啲咁嘅病。其實佢真係個好人嚟嘅，希望佢可以快啲好翻啦。不過我諗過㗎啦，無論新老闆係邊個都好，我都會俾心機去做，唔好好似以前咁成日搞對抗。夢工程係浩思嘅心血，我唔會令佢失望嘅。你識咁諗咪最好啦！只要我哋拍住上，夢工程一定有得做嘅。嗯。一生，坐一坐。今日我有一件事想同大家講，係關於夢工程嘅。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夢工程最近發生咗好多令人哋唔開心嘅事。我亦都知道大家有好多嘅諗法，因此作為公司嘅大股東，必定會盡力去帶領夢工程重上呢個軌道。而我亦都已經揾到一個好合適嘅人選，翻嚟出任夢工程嘅新嘅 CEO。爹哋，舅父，同大家介紹下，佢叫做殷向華，就係我哋夢工程嘅新 CEO。阿 Son 係我嘅細仔，佢自細喺英國市定居，我好有信心，佢會帶領夢工程開創一個新嘅紀元。大家好，嗱咁閒話咧，我唔講啦。咁我知道近排咧公司發生咗好多事，咁但係我對夢工程同埋對你哋咧仍然好有信心，希望大家對我一樣。我哋作為一間娛樂公司，藝人就係我哋嘅資產，咁所以咧每一位經理人，你以後咧就要好好睇住你哋旗下嘅藝人啦，因為我唔想再見到任何負面新聞出現。珊姐、茶姐，以後辛苦你哋啦。我會嘅啦，殷生。係啦，除此之外咧，我哋先前其他嘅計劃咧會繼續進行㗎。Leo、Momoko，你哋拍緊嘅新戲咧會繼續，而且咧仲係我哋今年公司嘅重點投資。你哋兩個唔會令我失望㗎。放心啦。哦，我會俾心機㗎啦。Good。嗱，稍後嘅日子咧，我仲會舉辦一個超級新星大賽。咁個目的咧就係咧發掘一啲有潛質嘅新人。我有一個目標，就係希望咧將我哋夢工程咧成為全香港 No.1 嘅娛樂公司。Son真係叻仔嘅，一上場啫嘛，幾多大計。但其實呢一個咧就唔係我一個人嘅目標嚟嘅，我好希望係大家嘅共同目標。因為夢工程咧唔係我一個人嘅，係大家去進行、去決定去行咩路。咁所以日後大家有咩意見嘅話咧，好歡迎嚟揾我。只要符合公司嘅利益咧，我會盡量滿足大家。如果係咁，不如傾下加人工問題。咁我要睇下你到新嘅成績點啦。咁即係話，我嗰日見到嗰個係殷向華咯喎。嗱，依家咪水落石出咯。等你成日以為嗰個殷向榮陰魂不散，其實我都有問過殷氏嘅公關部門啦。佢話呢個殷向華咧一直就喺英國嗰度住，最近呢2個月先翻嚟，為人就好低調。嗱，最近殷氏嘅高級職員咧，先知道原來殷向榮有一個生得咁相似嘅細佬嘅啫。切，你嗰啲資料都唔知啱唔啱嘅啫。人哋20幾年喺英國做咩，知唔知啊？唔知啊嘛。你唔俾佢係殷向榮假扮㗎？家姐啊，你唔好咁敏感先得㗎。殷向榮死嗰陣啊，你仲俾人當兇手扮，佢點會未死啫？OK，我當佢真係孖生細佬啦。咁佢無啦啦翻嚟香港做咩啊？梗係幫佢大佬報仇啦。佢哋孖生兄弟嚟㗎嘛，佢大佬奸成咁，個細嘅唔方好得去邊啊？咁又唔係喎，晶晶你未見過呢個 Son 咋？佢係就係同殷向榮生得一模一樣，但係個人真係同佢大佬差天共地喎。嗱，佢又有禮貌啦，又幽默啦，唔似得佢大佬咁衰喎。係啊，佢仲好有決心重整夢工程，所以我覺得咧，佢唔係你講嗰啲衰人。晶晶啊，你唔好一聽到姓殷嘅失晒理性先得㗎。咩啫？唔怕1萬，最怕萬一啊！佩佩啊，你都係快啲辭咗夢工程嗰份工啊！辭職點得㗎？咩唔得啫？撒姨你都係啊！快啲劈炮唔好撈啦！一陣間上下下冇個好人㗎。你咁樣
會唔會杞人憂天咗啲咧？你唔記得小儀嗰個夢啊？我而家諗下，佢可能報夢俾你知，想話俾你知小心殷向華啊。佩佩，你聽家姐講啦，呢個險冒唔過㗎，東家唔打西家啫嘛，冇條命點算啊？有冇咁誇張啊？我話佢肯定知道你係我妹啊，對你不利啊。講真，晶晶同恩氏真係好大仇口啊！咁阿 Sean 個大佬都算係俾你間接害死嘅，咁我同佩佩嘅身份啊，確係幾尷尬喎。晶晶可能講得啱，可能做唔過我哋。呢兩個要辭職啊？其實係你意思啊，定係你家姐意思啊？恩生，你咩都知道晒啊？其實過去發生嘅事，我都有聽聞過。我哥之前做咗咁多錯事，佢得到咁嘅結果應該罪有應得㗎。但係件事過咗咁耐啦，你家姐都唔應該放喺心入邊。恩生，你明白就最好啦。其實我哋都好尷尬。講真啦，我真係好希望你兩個咧可以繼續留喺度，幫我一齊搞好夢工程。Sorry 啊，恩生，我應承咗我家姐，我唔想佢唔開心啊，我亦都唔想大家尷尬，希望你唔好介意。明白嘅，屋企人最緊要啊嘛。但係你哋記住，如果有咩改變主意咧，記住第一時間話翻俾我聽。夢工程隨時歡迎你哋。多謝恩生，我哋都係唔阻恩生做嘢，我哋翻出去先啊。得啦，頭先我急得滯唔記得拎啫嘛，而家拎咗藥膏啦。喂，你唔使過嚟噶啦，你企喺嗰度抱住 BB 啊，我過嚟 join 你啊。拜拜。不必理解説古怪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帶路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，當父老冤案總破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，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買力實力我認最好，逐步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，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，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樂意，讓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緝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懷有絕藝，追根究底，始終偵緝到底，撞破艱險的計中計，憑我解開紫荊的。